國慶節假期啊，所以咧高速公路免費，咁啊開始見到有啲塞車啦。其實嚟到呢個時間就已經算好噶啦。咁如果我哋真係去深圳嚇，呢個咧個湯仔咧係奶白色嘅。佢之前係冇呢一個特價牛雜咯，反正全部夾晒落去，長壽麵咁啊！夾極都夾唔到，哇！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係10月1號國慶節，咁今日咧就會同老婆去飲茶，咁啊都幾日有冇飲過茶㗎啦嚇，幾日冇喺廣州飲過茶，應該咁講。咁我哋今日就去幸運樓，我面前呢度就係北京路啦。咁幸運樓咧幾乎可以講係我哋喺北京路咧最喜歡嘅一個食嘢飲茶嘅地方啊，就喺前邊嘅啫。朝頭早9點9個字啊，咁喺條街好多人，而且咧好多都睇得出係遊客嚟嘅，拉住啲行李篋咁啊嚟購物噶咯喎。我哋咧其實我都唔怕講啊，我哋啱啱喺潮州翻嚟啫，只不過呢集影片提早咗播放，咁啊應該按計劃聽日你哋睇到個影片咧，就係我哋去到揭陽嘅。其實咧係喺今日之前拍攝㗎嚇，咁啊過節都係咁啊，唔通我呢啲等到翻工嗰日先播咩？係咪？都幾有道理嘅嗬。我哋快啲去幸運樓，就喺前邊嘅啫。咁成條街咧都掛滿國旗啊嚇，同埋咧呢幾日啊開始會有冷空氣啊，咁啊會幾舒服㗎。都講過㗎啦，其實咧近呢10年8年咧，一到10月1號開始啊，應該講開始啦嚇，就開始會見到有冷空氣啊，好有趣。咁啊朝頭早咧就會比較涼爽，咁啊但係今日咧可能仲未到啊，晏少少就會涼爽啲㗎啦，乾燥啲啊。咁同埋仲有一個好消息咧，就係嗰個颱風咧吹歪咗。原先我哋咪話打算去香港嘅，咁哎呀都唔知個颱風點辦，又要睇下塞唔塞車，塞唔塞車啲嘢到時再講啦嚇。但係至少少咗個隱患就係打颱風咯。非常好消息，因為咧我嚟得時間夠好啊！國慶節啊，佢哋大佛寺門口咧都會有醒獅啊、慶典嘅。我哋而家過去睇下，你聽到啲鑼鼓聲。
意猶未盡咧，應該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都會有㗎。咁如果咧你逗留得喺廣州嘅時間夠耐咧，又喺北京路附近咧，你留意翻嗰啲社交媒體啊、咩小紅書啊嗰啲，全部都會有㗎。佢又唔算話快閃嘅，佢係預先有公告嘅。咁但係咧有少少碰運氣，因為唔知幾點鐘開始嘛，講下9點啫，你可能9點3先開始啊嘛。嗱，而家仲喺度響緊鑼鼓，咪叫等阿吉時啊，等阿師傅啊祈好福先得㗎啦，係咪先？咁依家我哋就去幸運樓。樓咧好簡單嘅啫，當你喺大佛寺出嚟之後咧，一直往前行就得㗎啦。咁由於咧我哋不是遊客㗎，我哋喺廣州本地咧已經係非常熟悉㗎啦。如果去到幸運樓係冇位嘅話咧，再算。個幸運樓係好大嘅，應該有位嘅。去到再講啦。終於等到老婆啦啊！咁今日好淡定咁樣飲個早茶。咁見到現場咧，其實都好火爆啊！我見到架起嗰啲鐵，全部要加位先有。咁今日咧都係會加1嘅服務費嘅。服務費咧好啊，有晒服務啊，洗好晒茶俾你爭未同你沖埋茶嘅啫。非常之好，國慶節假期啊，所以咧高速公路免費，咁開始見到有啲塞車啦。其實嚟到呢個時間段已經算好㗎啦。咁如果我哋真係去深圳假如就係而家去，就係今朝，譬如話8點鐘出發，咁少量啦，呢度發生事故，即係炒車嗰種啊。廣深沿江高速嗰條路咧，高速，因為咧事情係咁嘅。好多人咧一年淨係開2次車，一次就國慶節，一次就返老家，咁所以咧難免唔係好識開。包括我哋琴日啱先都講過啦，其實琴日我哋喺潮汕嗰邊翻嚟啊，喺路上咧見到好多人咧喺左邊嗰條車道，喺國內係左邊車道係最快車道嚟嘅。咁咧係開緊，理論上佢最快係可以去到130嘅。120限速啊嘛，130嘅，佢係開80幾90，哇，好恐怖啊！佢係盤撇咁樣死蛇爛鱔咁喺嗰條路度。咁同埋咧，亦都見到好多港牌車啊，喺右邊超車好過癮嘅，睇見佢哋好快啊！哎呀，超快開得。係啊，叫嘢食啦嚇。又嚟眼花謠言讀餐牌時間，首先咧，墨西哥叉燒包係會叫嘅。沙姜豬紅咧，酸辣牛雜湯咧都係會叫嘅。豬紅唔叫啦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有特色嘅喺呢度嘅點心嚟嘅。炸蛋散我見到啲人叫好大份，但係基於佢有點而甜咧，就唔敢叫咁多。上湯浸鯪魚頭其實都唔錯㗎上邊比較有特色嘅之外，仲有下邊呢啲傳統嘅點心啦。
特別係左下角呢啲咧，蝦餃有4隻啦，呢啲唔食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諗住中午飯一路直落嘅話，其實我叫個排骨鳳爪飯咯，都係唔錯。仲有呢個拿破崙咧，係圖片比實物還要大嘅，不如叫個粥啦，好唔好啊？或者沙律呢啲一應俱全。10點半之後就有，係有啲湯湯水水嘅好過啦。嗰個粥湯要唔要呢個？嗱，你睇下中午先有咩粥身嘅？邊個？哦，呢邊呢啲煲午市先有，而家冇喎可能。有啲湯湯水水食下咁嘅燒鵝唔食啦。又有餃子啊，雲吞麵呢個餃子係特點咯。係啊，嗱，大家未睇到嗰集影片就未知啦。其實我哋去周邊喺呢集影片之前，我哋係有食過呢個白灼東北水餃，係喺惠州西湖酒樓係咪酒店係嘛？咁係好食嘅嚇，講清楚先，但係價格唔見得比廣州呢度平好多。佢哋有個湖，但係裝修冇呢度咁靚。裝修冇呢度咁舒服㗎，真冇咁舒服嘅，都舒服，但係冇呢度咁舒服嚇。冇咁靚咯。即係可以用金碧輝煌嚟形容啊，但係咧就冇個湖咯。其他一切都係好嘅，冷氣又夠勁啊，又一樣係咁多遊客咯。有個湖咪碌湖嗰度咯。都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個名好有趣，叫墨西哥叉燒包，但係佢嘅外表咧係一個菠蘿包，廣州人咧就叫酥皮包的東西，係熱嘅。佢係叫菠蘿。但係佢係有酥皮面嘅，但係其實裏邊係有叉燒嘅，好似嚇，即係好脆，要小心翼翼咁食嘅，如果唔係咧就會成台都係㗎啦。哇，係啊，嗱，好脆個皮，要好小心啊！食完你都飽㗎啦。慢慢食咯。其實都你都唔使話點好多。你睇下，要好似對抱個女咁樣樣啊 ，BB 嗰陣咧，呢邊係叉燒。我哋又叫早茶兼午飯。呢個咧係佢嘅特色嘅包嚟，嗰啲老茶客咧都會點，個價格係15蚊3個，未包括服務費。呢個送上嚟咧就係呢個叫做酸辣牛雜湯啊！一個牛雜湯咧都係嚟到必點嘅其中一款啊，又係15蚊嘅啫。至於我咧繼續食埋個叉燒包先。15蚊。咁你再加兩，其實你再叫多樣已經夠啦。即係如果你飲茶咁計。仲係好脆嘅佢。因為你食完呢個好鬼飽。呢個咧個湯底咧係奶白色嘅。佢之前係冇呢一個特價牛雜咯。而家先有㗎嘛。我哋之前都飲過，呢個包啊有。有嘅鹹酸粒咯，同埋仲有個呢個係辣醬嚟，好似南苑都係同一個集團嚟㗎嚇。係有呢個包。又有呢個包。咁南苑啊仲靚啲先，南苑就園林式，環境好啲，服務冇呢度咁好。交通唔方便啊。交通唔方便。呢度啊就北京路。嚟試下呢個奶白色，有少少葱喺上邊。哇！咁樣啊。正喎。不少少湯，焦味啊！我老婆話，同埋咧佢哋呢度有公筷，不過同老婆兩個冇所謂啦。呢個肺。首先咧好腍，我係好中意食牛肺嘅。佢個唔係豬肺嚟嘅，好腍，好腍好腍。又有牛肚咧、牛腸咧，幾多嘢啊！我而家先知喎。食到呢個。我而家先睇到飲早茶都俾埋對公筷嘅。我好似攞到對公筷嚟食啊！冇所謂啊，我哋兩個人。好濃味啊，個牛雜。亦都好腍。呢度有乜服務啊？梗係。如果你好中意食牛雜，翻嚟北京路，又想揾啲牛雜食下，下邊街嗰啲咧，我就真係唔係好建議啊。牛雜。係啊，酸辣牛雜湯啊嘛。可以啊。夠酸辣同埋夠胡椒，同埋嗰啲牛雜咧唔係嗰啲冇味嗰種啊，因為有啲牛雜咧，街邊嗰個牛雜咧好食歸好食啊，我都成日食。好多時候我哋唔中意佢好濃味嗰啲湯底。你咪話街邊牛雜啊，10零蚊都唔係好高。兩款美食都送埋嚟，呢個係鵝腳嘅，呢個可以食幾日啦，38蚊啫喎。咁佢唔係話好滷水汁浸住嗰種嘅，係一種類似白雲豬手做法嘅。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
呢個亦都係38蚊，咁鬼多牛腩嘅，幾誇張啊！呢個係牛腩撈麵啊，例湯添，我而家仲喺度食緊個包，等一等先啊！好脆啊！個酥皮，期待咧就係呢個對於我嚟講，我係中意食撈麵嘅人嚟噶嘛。下邊有啲蔬菜，但係咧麵啊多過牛腩咁嘅喎，好似好離譜喎。佢呢種有少少似炸醬麵，但係就用牛腩汁撈嘅麵咯。嗱喺呢度咧，我未食啊，我唔知啊嚇，會唔會太鹹咧？好怕啊！同埋咧，下邊嗰啲菜咧咁樣墊住，會唔會有啲汁？如果煮得太鹹，好油膩咧，夾開先啦。好過要炒飯啦，而且啲部位好靚啊。炒飯都係咁嘅價嘅喎。炒飯係咁嘅價，係啊，好似呢啲部位咁，又肥中帶瘦，瘦中又帶肥呢一種。但係佢就冇配豆瓣醬咯，都唔使嗰啲嘢。朝頭早一個人咁要咁嘅麵咁又幾好喎，同埋仲有呢度咧係不限時㗎嚇，佢唔會話就係2個鐘頭要你走。好多觀眾問我哋。廣州好少餐廳會咁做。我都未見過，除非人哋嗰種係食到你打烊。唔係，嗰啲咧係過節。哦，得過年。係啦。就係得過年年30嗰餐要分2輪。以前咧就武林廚神會嘅，不過係講緊好耐世紀之前嘅事。執笠啦！如果係咁佢。唔係啊，佢已經轉咗型，即係改咗呢種做法啦。唔好講轉型，試下個麵先。首先呢個麵咧係會有鹼水味嘅，佢唔會話令到佢完全冇鹼水味，少量。咁咧有少量嘅辣味、椰味，同埋食得出好似攞少少花生醬，唔知係咪啊嚇？因為佢唔會有好多噶嘛，個麵唔錯。去到好多地方飲茶食飯都係喺廣州好少機會。都好腍咁樣得，同埋肯定都鹹㗎啦，又唔鹹啊冇可能嘅。正常牛腩嗰種鹹味咯，你睇下佢，肯定全部夾晒落去。長壽麵咁啊！夾極都夾唔到，哇！你食冇所謂，睇佢夾完啦，準備。企起身嚟夾佢。係企起身夾啫。得啦！哎呀，成功咗啦！好嘢！呢個鵝腳翼打硬包啫。呢個可以喎，要30幾蚊，爭有咁多料俾你。係咯，幾多料啊？好過叫份炒飯喎。好過叫我哋先頭有諗過叫炒飯。先諗住叫炒飯，不過要麵啊，唔要炒飯。呢啲遊客都啱啊！我食埋佢。哇，腍到咁交關。係啊，幾腍啊啲牛腩炆到。阿婆冇牙食得到。阿婆有牙嗰陣同冇牙嗰陣都食到。接落嚟到呢個啦。咁靚嗰啲鹹酸啊？係啊。食到竟然你中意食鹹酸咧？嗰個芥菜樣。芥菜啊？真係幾好喎！佢唔係嗰啲醃到好腍晒嗰種，我好憎食嗰種咧，食到我都掉。掌翼。掌翼佢仲要撕開嘅。係咩？酸辣嘅咩？唔知啊，試下掌翼啊！呢度攞手食嘅，手已經清潔過㗎啦，各位觀眾。凍嘅。凍嘅。得唔得？好嘅。不錯。好啊，得。好嘅。麵點都得。麵點都得㗎呢度，除非嗰樣嘢你唔中意食啦。如果唔係咧，咁樣對遊客係最好，因為遊客其實唔係好識咁。佢下係咪好高好高？就係咁啦。即係差嗰啲就冇乜邊會差嘅，即係唔會話煮到一上嚟哇大佬咁樣嘅，唔知自己點樣咩叫咩唔食。去食嗰個咩羊菜啊嘛，有個又多人又窄嗰度。然後咧試埋呢個試一羹啦，大地魚湯。最初咧以前唔識啊，聽嗰啲咩啊唔好開人名啊，山埃食神講話大地魚湯啊，落大地魚粉。咁後尾咧我啊研究過，問過啲高手啊，你大地魚梗係要磨粉，唔通點啊？煮好咗磨粉啊，咪灑落去先煮咁啊定？
係腰冇粉嘅，係啊，間137蚊，咁啊加一咯，12蚊半，咁 OK 啊嚇。5加1係1件。唔加一就125，平日就唔加一嘅。係啊。但係其實真係好好做得嚟，兩個一個18蚊，記錯先有講15蚊，一個18、15，兩個38。咁啊個獎亦要打包，牛腩撈麵係近期食過好滿意嘅一個。啊，除咗嗰兩道菜墊底菜冇食過之外咧，全部清晒。大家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切記你揾唔到嘢食，又或者咧你唔係太飽嘅咁啊，或者時間好多逗留喺北京路附近咧，幸運樓係其中一個選擇嘅地方嚟嘅。唔好見佢有咁多人排隊啊，要等位，但係其實咧裏邊個餐廳好大嘅嚇，冇問題嘅。無論係宴客又好，就係一個人過嚟食又得，又或者係好似我哋兩個人table for two 啊，好似係叫做嚇又得。我哋去北京路行下，跟住往南行北京南去買餸，係嘛？都又靚，又有本地人，又有遊客。主任5500至6000，電工5000，砧板保潔4000，咁都唔差，唔係話好低，係啊，4200。我哋淨係睇到服務員嘅啫。即係如果你叫我做，咁佢又願意請得到我，冇專業。哦，豬下都5000喎，不過要都要靚女先得。都未必凍晒嘅，唔係話有冷空氣嘅。不過確實啲風係大咗，只不過可能未吹到嚟咧啲熱空氣。好舒服啊！即係唔係好潮濕嗰種咯。跟住仲有奶茶鋪啦，咁你等位嘅時候喺度飲下奶茶都得嘅。不過飲奶茶都係要等㗎啦嚇。加上去幸運樓咧，認住呢4個字啊，幸運廣場。咁你哋喺高德地圖都係能夠搜索得到㗎。幸運樓就喺嗰度上去，咁啊8樓記住啦。放假就是這樣啦嚇，特別多人嘅，街嗰啲鐵馬咁添喎。先頭我經過都未有咁多人。有啊，我嚟嗰時已經開始。老婆嚟嗰陣，因為佢遲過我嚟嘅嚇，同埋咧今日都幾曬，但係就啲風唔係好潮濕嗰種咯。佢冇搞嗰啲攤位夜市，冇。再搞埋咁就，或者過幾日會有啦，影下相咁啦。通常我哋晚黑先嚟，好少呢個時間嚟。原來呢個時間嘅北京路係咁樣嘅，影得幾開心。小朋友嚇幾開心啊！咁會唔會有旺丁不旺財咧？咁又唔會個噃。裏邊又搶購緊或者時裝啦、鞋啦，手大手到貨啦。咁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大家翻到嚟喜歡到咩地方咧？嚟北京路。咁其實咧，如果遊客最喜歡咧，就係大佛寺，即係先頭影片開始嘅時候，睇聖師嗰度啊，喺中間呢度睇下嗰啲古渠啊，即係嗰啲城門啊，喺下邊嘅遊客喺度影相啦，咁舊嘅相機都仲用緊，睇嚟真係好用，好熱鬧喎！裏面真有人買嘢嘅喎，29蚊2件50㗎，有呢啲公仔店，呢個唔知咩牌子啊？哦，我知啦。以前咧，我哋嚟北京路上下九咧，但凡節假日咧，都會見到個盛景咧，就係咧喺麥當勞甜品店門口嗰度咧排隊嘅。而家都隱隱約約見到有少少對面好熱情啊！啲 sales 客人咧都係嚟到廣州，梗係找尋美食嘅第一個最緊要嘅事情啦。咁食飽飽啦，咁周圍行下咯。其實好多遊客都係咁噶啦。呢度仲有個美食推薦啊！我哋成日講鹿鳴酒家，係咪冇講錯先？呢個真好嘅。咁新泰樂嗰啲成日食過啦。沙灣甜品人民路確實都有嘅。小食就北京路。咁樣玩，又或者早餐街邊腸粉新疆寶漢食街啊嘛。上次都唔知邊個懶識喺嗰度留言，又話我哋去食嗰間唔正宗，成條街都正宗㗎啦，傻嘅係咪先？小食在東山口官方都係叫東山口㗎 ，OK 係咪？
晚餐在元江路，咁啊食足一日啦。節假日的北京路就是這樣啦。咁佢嗰啲咩快閃活動啊，係冇中秋節咁多嘅啊。同埋呢度整咗個新嘅飲咖啡添喎，自助咖啡。一睇識自助咖啡係幾錢咧？就係呢個啦，12.9蚊。9蚊9美式，咁都唔貴啊。可以喎，9.9啊。美式9.9。不過唔知有幾大杯啫。都唔係好大杯嘅。喺呢度有個叫廣州市青年文化宮，其實幾乎每一次行過，我哋都會講下㗎。如果大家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咧，行到一半攰，又或者想去洗手間咧，呢度係有好多座位，好安靜。仲埋有洗手間嘅，咁但係咧裏邊就不能進食嘅啫嚇，一切都可以嘅，甚至乎你話想午休小休一陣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咁太離譜啦，係嘛？打橫嚟咁梗係唔得啦，但係唔可以食嘢咯。他們而家開農村，你知道嘛？呢幾間時裝店啊，唔知算唔算係時裝店咧，都變得咁熱鬧嘅。雖然唔及我哋後生嗰陣咁多人，但係都多人嘅，100蚊3件。又或者咧，燕塘係本地啊，靚牌子嚟嘅。如果係想飲啲酸牛奶啊，都可以出手買啲咯。多人大家都食翻個雪糕。因為天氣都仲幾熱下嘅。廣百今日佢哋係用啲熊貓嚟做主題嘅，就係一個國企嘅老牌百貨公司啦。連 TVB 都見到啦，係啊，睇佢隻個手揸住嗰支咪，咪知係 TVB 啦，係啊。佢睇嗰部機幾大，佢哋部機幾細。整部圖。今晚翻去睇 TVB 啦。哇！嗰個主持仲肥過我嘅，唔好啦。實踐嘅，佢見到有人喺個鏡頭面前跳嚟跳去，我都唔係未試過㗎啦，係咪？即係惠福東路，咁我哋順便過去惠福東路睇下有幾熱鬧，買啲嘢翻去俾個女食啊！唔好啦嚇，佢有佢自己嘅喜歡嘅嘢食嘅。呢度咧就係大佛寺啊！大家記得過嚟之前咧嚟北京路遊玩咧，喺啲社交媒體查清楚。其實最好嘅就係喺小紅書睇，你搜下北京路國慶活動咁啊，就揾得到㗎啦嚇。佢哋大佛寺咧仲有獻血活動啊！咁啊慈悲行善幾好啊！今朝睇醒獅就喺呢度咯。觀眾問究竟嚟到北京路咧住邊啲酒店好？咁嗱，好老實講啊，始終北京路咧可以選擇嘅其實並不太多。面積可能都會比較細。前邊嗰度有個 sport 嗰個百麗嗰棟樓咧，上邊咧有個叫希樂酒店都唔錯嘅嚇，但係咧面積就細。不過咧地理位置係極佳，因為咧你哋嚟到廣州遊玩唔似我哋去到，譬如話潮州啊嗰啲咁要揾個停車場噶嘛，你冇理由揸車嚟啊！我估冇揸車去嗰度好，而且咧喺嗰度行過去起義路又方便啊！再往前行咧，嗰棟爛尾樓就係起義路嚟㗎啦。我成日咧去食嗰個牛腩粉咧，話好好食嗰個咧，其實就喺嗰棟爛尾樓嗰度嘅啫。百麗睇唔睇到嗰度啊？有個 NBA 標誌嗰棟樓咧，住喺樓上細啲冇所謂嘅。嚟到呢度隔離就係大佛寺啦。我再往後咧就已經係北京路啦。咁如果係北京路最核心地段咧，我就會推薦翻呢一間酒店咯，價錢都比較適中啊！放假梗係貴啲嘅啦，係咪呢個啦？259蚊。咁啊，但係地理位置就極為優越，係極為優越嗰種啦。仲有自助洗衣同埋健身添。對面又有百貨商場咧，喺嗰個廣場嗰幾個字行落去咧，就有超市啊，買雪糕食就得啦。咁啊，一直往前行就係先頭我哋去食幸運樓嗰個地方啦，一直行係啦。呢度係大佛寺，咁你話地理位置係咪好優越啦？
大佛寺旁邊呢度有條路仔就可以過得到去惠福東路美食街㗎啦。不過咧，亦都可以行呢邊，我哋行呢邊過，就係先頭我所講嗰個希樂酒店就喺呢度㗎啦。咁仲有呢個呢度。呢個商場落去下邊，呢度下邊，其實呢度下邊以前咧就係南越王嘅水渠啊，咁佢仲係保留得到嘅咧，喺呢度入去啦。呢個位置入去，樂富一樓，夜晚都有得睇嘅，唔使錢嘅，冷氣好勁嘅。南越王水渠喺上邊咧係唔會有宣傳睇嘅嚇。而我哋不是太喜歡，但係咧喺酒店嘅對面咧，仲有大名鼎鼎嘅大甲飯啊，睇唔睇到？將譬如話有3日2夜嘅時間咧，你會將1日時間擺喺度咧，你又唔需要專門抽時間喺北京路啦。你好似我哋好有經驗啊，喺一個酒店度瞓到，哎呀攰喎。咁啊瞓咗，瞓醒又已經咁晏啦，咁落嚟食咯。一睇對面大家飯有位，咪過去大家飯咯；冇位咪過去幸運樓咯，係咪先？再冇位嘅惠福東路，一定唔會話浪費咗你旅行嘅時間噶嘛。所以咧揀酒店咧地理位置係好緊要嘅。咁啊始終都係嗰句，因為你係唔需要選擇停車噶嘛，係咪？咁即使咧喺地鐵站出嚟咧，公園前地鐵站應該係I 出口，如果我冇記錯啊嚇。行過好近好近，邊仲有武林廚神我見到，又係其中一個飲茶，其實唔錯嘅地方嚟嘅。時間有剩又可以嚟夾下公仔，又或者睇人夾公仔，好開心㗎！睇見小朋友就係正前方啦，招聘嗰2個字行落去就係個水渠嘅。哇！呢間店好雜咧如果你喺先頭我哋睇賣衫嗰度咧，繼續往前行咧，繼續往前行啊，往一個叫做財廳嘅地方行過去咧，仲有南越王墓嗰度亦都係免費開放嘅。咁如果你喺呢度吃喝玩樂，覺得未夠深度嘅，想去睇埋啲歷史嘅嘢咧，就可以去呢2個地方。所以點解成日講話廣州係有底蘊就係咁解，大佬，即係南越王喎嚇，即係漢朝平定啊，先平定咗佢先至有漢朝。2004年1112004年到111年啊， 2000幾年前啊，2000幾年前咧，秦始皇嘅BC 啊嘛，係咪？哇！呢嚿嘢2000幾年，咁樣嘅喎，我睇下真品嚟嘅喎，係咯，佢唔係翻新嘅喎，鬼面牙，哦，喺呢度，鎮宅嘅當時，係喎，係咪？呢個係 A.D. 啊，五代南漢啲時期，呢個宋代呢個舊啲啊，即係所謂舊啲都過千年啦嚇，所謂舊啲都係過千年啦，新啲唔係應該講舊啲，調轉咗講。公元前啊，大佬。公元前啊嘛，係。2004。B.C. 就係公元前啊嘛，呢個西漢啊嘛。當時咧亦都會有水井啦，嗰個咪水井啦。就係個水井啦，不過當然淨係得個井冇水啦嚇。呢個呢邊咧其實有啲玻璃隔住嘅，就真係水閘遺址嚟嘅。當時嗰啲木啊，一路到依家咁啊，你係可以咁樣離遠欣賞啊，睇一下佢咯。落去就梗係不可能嘅。又勁喎，當時啲人諗到用木嚟做水閘嚇。後來慢慢發展嘅工具發達咗啦，即係啲鋤頭好勁咗啦，金屬用得到你先至整得到鑿石噶嘛，係咪？咁啊水渠咧，皇家園林啲有水要排咗去啊，水渠好緊要啦。其實咧，當時廣州啊，其實咧佢個海岸線啊冇而家都叫海岸線嚇，嗰個珠江河啊係會比而家更闊㗎。其實咧嗰個河堤邊咧係會好近呢一邊咁啊，所以咧佢就要整好多呢啲水渠。所以咧點解個水渠會走到嚟呢度咧？其實喺呢度咧直接就排出去江河㗎啦嘛，係咪？咁所以個水渠就要整到嚟呢度咯。證明咗當時喺珠江河其實就係好
好闊嘅嚇，嚟到呢度附近㗎啦。嗰個時候咧咁啊玩嗰啲玩泥沙，真係玩泥沙嚇，玩嗰啲沙啊。咁喺學校附近，因為我哋小學附近都喺呢度嘅啫嘛，隨隨便便咧都可以挖到好多蜆殼啊！咁啲蜆殼咧，有蜆殼咧就講明係啲老師教，我哋梗係唔識啦，就話你哋玩泥沙咪會見到啲蜆殼啦，就講明廣州當時我哋喺大南路啊嚇，個老師就話嗱呢度以前咧其實就係珠江邊嚟㗎啦，咁完全係設身處地咁樣啊教曉我哋嘅咯。我哋仲諗住去深圳添，超級大塞車，咪到時先嚇，未必去㗎。呢度塞車塞咗好耐。如果而家出發咧，預計啊2點半先到。平時好中意去嘅一間平價茶樓，原來呢度都有間分店。係啊，都有分店啊嗱，樂淘軒好抵食㗎。不過今日肯定冇特價，肯定唔會有特價，特價唔好食。再往前行就已經會翻到去惠福東路啊，即係小食街啊嗰度咯。一路直行就到啦。今日係冇嗰啲攤位飲食嗰種喎，全部都係執翻個賣彩票，全部都係靠原先嗰啲餐廳喎。咁嚟到呢度咧，有幾個餐廳推薦啦。人信老鋪可以試下嘅雙皮奶，咁我哋仲試過嗰個長期排隊嘅啦，越南菜咯。不過我覺得冇理由翻嚟呢度食越南菜啊。係。咁但係如果你話諗唔到食乜嘢喺北京路，咁你過嚟呢度嘗試下碰下運氣咯，睇下邊度想食咯。魚蛋粉咁誇張，係喎，呢個魚蛋粉喺廣州做咗好多年㗎，呢度。排到咁喎，呢度過翻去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大佛寺啦，呢度一路穿過去。魚蛋粉其實好食㗎，不過睇你點樣揀座位咯，即係如果人太多咁，再考慮都得嘅嚇。買咗啲嘢食，咁你可以坐喺路邊食嘅，不過嗰啲烤串咧。就食之前諗清楚，佢未必嗰啲肉咧，通常都係雪藏㗎嚇。所以之前我哋去汕頭咧，錯峰出行就係咁解啦。咩叫錯峰出行啫？就係人哋在路上的時候，我哋已經到咗，飲食就走啦，係咪？呢度係旅遊區，好多人可能喺路上開緊車嚟廣州，去北京路咁樣，你淨係停車位停完都已經係晏晝4點幾嘅。咁都幾痛苦啊！揀個好啲嘅酒店早少少過嚟咯。係各位觀眾，如果已經係退休人士時間比較充裕，星期節假日啦，盡量避開啲時間咯。邊度揾廁所咧？好麻煩。而家淨係揾個廁所啊，都已經咁困難啦，仲要係講廣東話嘅添㗎啦，已經。其實嗰度有一個，如果冇記錯就喺5代同堂隔離咯。以前就有，唔知而家仲有冇啦。我廣州人梗係識路啦，鬼咩？我6歲嗰陣都嚟過啦，梗係識啦。呢個咪廁所咯，不過要排隊啫嚇。我話喺呢度開一間賣水喎，賣乜都得啦，賣水賣啲冷飲飲品咁咪得咯，雪藏嘅。不過租金都唔平啊嚇，起碼有翻咁多人流都好嘅，幾旺你睇下，成個廣州係。係啊，譬如你揾唔到地方，即係好似同樣價錢，梗係去幸運樓。係幸運樓咧，嗰個位置就喺嗰個位置過去，唔平啊！咁啊睇你中意食咩咯，小食係都要嚟試下啲臭豆腐。咁幸運樓就冇㗎嚇，我可以講係啊，冇咯，唔好意思，係啊嗱，你係都要中意咁樣排隊。我唔係話佢唔好食啊，其實我都幾中意食嘅。不過我係廣州人，北京路我喺度大，我唔食咁解啫嘛。
又或者啲雪糕咁樣。我去到柳州我都好開心啊，食到啲雪糕。只不過我又大，我睇見我唔想食咁解啫嘛。手工串串，其實去到柳州話唔定我都會食㗎。不過嗰個靚女揸住咁大嗰串我就唔會食咯。全部都係人喺門口排隊。咁同埋呢度又有又有個 food court 啦，有陳添記食啦，喜茶啦，有食個撈魚皮啦咁咯。係嗰個本地人食嘅，咁啊遊客就好多一家大細喺度飲。啱先我哋。終於入咗嚟商場啦，咁我哋去買菜嘅，係啊，又買菜。咁啊，大家見到唔知算唔算用旺丁不旺財可以形容得到？餐廳肯定熱鬧嘅，上座率係高嘅，但係你好少會見到人咧拎住啲購物袋啊，一袋二袋。我記得我哋嗰時行街實有啲嘢買下㗎嘛。而家真係好少食，就會諗下，食唔食貴啲都冇所謂，但係買嘢真係好少啊。飲下嘢食下嘢。係啊。咁樣。飲下食下使多啲都冇所謂，但係購物好少會喺商場裏邊完成。轉型啦，唔好講降級啦，又或者佢淨係廣州咁啫。咁但係嗱咧，又排晒隊咁樣咯。後邊食簡餐，食西餐咯，簡餐星美樂，係啊，即係西餐，其實就係以前嘅我哋成日去嗰個西餐廳嘅升級好少少咁咯。星美樂，有嘢食啦，有酒飲啦，飲杯奶茶咁啦。大漢堡啦，62蚊嘅意粉咁咯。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嚇。今晚個女發蛋煮飯，我哋唔再買菜，突然間又改咗。佢話有餃子食嘅。今晚睇下有咩好食啦，到時再拍攝俾大家睇。